起勢啖啲，都話你俾人騙色㗎啦。今日差啲俾人哋呃話，騙財定係騙色啊？騙財騙色，如果有人騙色咧都可以嘅喎，將計就計，係咪咁講啊？你估邊個騙你啊？阿毛嘛？我的天哪！咁講嚟聽下點呃啦？早兩日喺三藩市有個主任，阿主任打電話嚟話講同佢哋影嗰啲集體相已經講好咗噶啦，都幾好收入嘅嗰度咁樣。好啊，好在佢要我俾錢先嚟先咯。點解啊？就臨去嗰一日朝早，臨去嗰日朝早咁，佢打電話嚟，佢叫我幫佢買嗰啲嘢喎，買嗰啲結婚嗰啲拱門嗰啲咁嘅嘢喎。咁啊成900-800蚊，喂大佬，咁我都係收你嗰1000幾百，咁你要我佔900-800，你估佢當我 Lulu ？Lulu J 咁啊，同佢講話唔買啦嚇，咁嘅情況，咁然之後唔買咧，咁啊即刻咁已經係反轉咗豬肚啦。人到下半場咧，其實最可怕嘅唔係重新開始，所以人生下半場咧，以後會有好多真實嘅故事啊，同埋嗰啲養老啊、投資啊、理財啊嗰啲社區嘅資訊啊，好多好多生活上嘅嘢嚟同大家講。咁犀利？係啊，突然之間覺得好高大上。哇，好犀利啊！一定要關注，千祈唔好錯過。好，咁下一次再見啦。好，下次再見。好啦，咁第二個問題咧就係乜嘢啊？我點知你乜嘢？